有㗎。你想做啲乜嘢？有㗎。就非常你嘅嘢。唔係喺第一隻碟唔係唔夠膽咁樣樣。係哇！即係預備埋一個系列咁樣嘅，你跟住就有幾張。我希望係有第二隻咁樣。然後我諗如果真係要做到我自己好想做嘅嘢，已經係要成功好幾隻先至輪到我去做我想做嘅嘢。例如我拍電影拍到今日都未拍到自己想拍嘅嘢㗎，呢個唔係容易嘅嘢嚟㗎。咁你呢一隻你想擺啲咩落去啊？呢隻我哋係或者唔係我啦，係我哋啦，即係連埋其實好重要嘅阿蛇仔啦。阿蛇仔因為係成個唱片嘅主要去推動成樣嘢嘅人啦。我哋係想做一樣。我哋認為而家香港嗰啲音樂我黃精式啲嘅音樂即係香港咩為之黃精式啲嘅？即係香港所有音樂咧，我即係普及啲、地道啲，好係呢個地方嘅文化嘅。係啦，就係咁樣樣。就係咁啫。而家有冇咧？你覺得？就係冇咯。你覺得冇？係喎。係啊，因為即其他嗰啲都係好美麗啊。即係我哋有一係去到就陳果式嘅。香港製造嘅，即係好盡啊，去得。一係咧就係去王家衛式嘅，靚嘅偶像嚟到拍一個靚嘅 MTV，靚嘅聲，靚嘅歌，咁就冇咗一隻黃精式為咗大眾而設嘅音樂。咁我哋想諗嘅，但你唔可以否定其他都係為咗大眾而設㗎。唔係嘅，我諗佢哋嘅大眾同我諗嘅大眾係唔同咯。即係我諗嘅大眾係當年，即係我哋僆仔嗰陣時咧，即係講得咩啲就係阿 Sam 啊嗰啲歌咧，係好細個，我唔知點解3歲咁你識唱阿 Sam 嘅歌，你甚至唔明點解。而嗰啲60歲又唱緊，童年18歲，佢又唔係財神到咩？或者財神到，或者打麻雀又好，咩都好啦，即係人人都覺得。我明白自己，我明白佢講緊乜嘢啊！好近我哋嘅生活啊！即係咁樣嘅一啲嘢啦。咁你嗰隻關老三嘅咩家伙啊？關老三其實就係想講嗱好大野心啊！關老三，我想佢係一個新一代友誼歌嘅代表作嚟噶嘛。咩叫新一代友誼歌啊？係啊，嗱，友誼嘅歌啊，因為曾經有個咩啊，友誼之光，即係人總之你去卡拉 OK 嚟噶嘛，大家。仔仔一堂就嚟一首噶啦，係好有朋友 feel 嘅。咁然後跟住我哋有朋友啦，當然係朋友，好有朋友 feel 嘅。再早啲就有啲明天會更好啊咁樣，嗰啲唔係咁，嗰啲着重朋友添，淨係講緊友誼嘅。繁星流動，即係嗰隻啊嘛，和你同步，哇幾友誼 feel 咧。咁啊嚟到呢一代，我覺得新嘅一代友誼 feel 咧，就已經唔係。冇晒嗰種溫情噶啦，就係關老三呢隻咯。關老三嘅意思好。咁你嘅企圖係想即係話，我透過呢個音樂話俾你聽，而家我哋失去咗當年我哋所重視嗰份咁珍貴嘅友誼，還是係用而家呢一代嘅聲音去話翻俾你聽，而家呢一代友誼嘅境況啊？基本上就係你第二種講法啦。即係我諗我素來都唔係，因為關老三唔係陳老二啊，張老四啊，因為好緊要一樣嘢就係有個人叫關二哥，關二哥就係友誼之神啊！即係如果民主有女神，關二哥就係友誼之神。如果你唔信，你問下油尖旺嘅70萬個人，係好緊要。關二哥係代表咗一種義氣啊、兩肋插刃啊，總之。阿邊個你去得噶啦，阿嫂我照顧，即係嗰一隻啊！你好啦，咁我想問你啦，即係有好多人就話而家即係呢一代人咧，好多喺生活裏邊嗰啲價值觀咧扭曲咗，或者唔知點樣用扭曲啦吓，或者即係人始終都係不停喺度漸進啊，漸進地又去到一個另一個新嘅階段，又揾一啲新嘅發現，然後又總結以前嘅一啲經驗，又再前進咁樣。譬如話就係講到你講所謂義氣，咩叫正義咧？眼中正義啊，同義氣好唔同噶噃，義氣係唔講正義噶噃，義氣係佢係我兄弟，我就撐佢，不論佢做任何嘢，係咁樣噶嘛。正義就唔係噶嘛，正義有個客觀嘅標準噶嘛，即係覺得標準起嚟，我大義就要滅親噶嘛，為咗係正義嗰樣嘢，我覺得咁咩叫正義啊？而家咁有時候會唔會我哋講翻義氣啊？咁會唔會濫用咗義氣咧？我就係覺得係咯，係嘛？其實係，或者你個朋友，我啱即係前日先同一個人傾開偈，講開義氣，即係你個朋友做賊嘅，
賊已經唔啱噶啦，係咪先？係你個女朋友做賊嘅，咁於是咧佢就打劫咗之後咧就俾人拉咗去坐監嚇，因為我好義氣，所以我救佢出嚟。係啊，係有問題嘅，係有問題嘅。係啊。但係我係講緊而家冇嘅，你放心啊，冇呢種義氣嘅，大家係冇啊，唔好講到喂，仲要做賊救出嚟，係簡單好多嘅環境都未必嚟救你啊，係簡單到喂嗱，而家冇人埋單嚟幫幫手，你唔係啊嘛，而家幾多點鐘啊？你講我，即係而家係簡單到咁啫嘛，我覺得係好現實咯。咁而即係有時唔好講到話，即係太過現實，而係的而且確，我諗每一個連成熟嘅人，你一定接觸過，就係當真係去到利害關係嘅時候，你唔可以太過着重喺你個朋友度咯，即係你唔好覺得你嘅朋友會犧牲嚟救你嘅，係好少嘅，係好少嘅。咁呢個甚至可能唔係而家先至有，其實係素來都係咁。不過我哋以前嘅社會呢，仲要支持嗰種傳統嘅嗰種嘅價值觀，就係因為你係朋友。係啦，即係嗰種係好傳統嘅嘢，其實可能幾千年都唔存在嘅，可能幾千年都係利益關係就真係大義滅親。從佢哋有呢個理論開始嗰陣，其實都冇存在。係啦，因為佢哋渴望會係咁樣。係啦，但係而家即係我覺得已經係嚟到，即係我哋嘅社會係已經連呢啲謊話或者都費事講。係啦，或者連一個客氣嘅嘴臉都唔想去裝扮。已經好明白。即係我哋係嚟到階段，等於我哋而家可以喺電視台，我哋可以講愛滋病啊、避孕套啊呢啲咁嘅嘢。咁好啦，我哋活得更加坦然啦。係啊，何需要何需要彼此之間又裝模作樣客氣一世咧？係啊，所以我咪覺得係。原來你阿媽都又會去計佢喎，原來又會埋怨喎啲人。係唔應該㗎。因為你嘅埋怨因為嚟自你有期待啊嘛。係唔應該㗎。即係我覺得。咁就咁，如果係咁樣，冇咗我哋嘅一直以嚟所讚揚嘅，就係話人與人之間有嗰種人情味啊。其實係要有進化嘅個諗法，係你可以要求你自己對人咁，你唔能夠要求人哋對你係咁樣嘅。嗱呢一樣嘢我係好坦白講，係喺吳鎮宇度學翻嚟嘅，我覺得係好好嘅一個嘅，即係佢曾經同我講嘢裏面其中一句好好嘅嘢，就係。即係類似係有個唔知，譬如一啲唔開心嘅嘢，有啲朋友做一啲，咁我問佢你點睇？咁佢話自己唔好咁做咯，就係提醒你自己唔好咁樣做咯。咁我覺得係即係最無與倫比嘅諗法啦。如果你仍然覺得友情諸如此類呢一啲係可貴嘅，好你去咁樣做，但係你唔好去期望人哋亦都可以咁樣做。你嘅要求只能夠係規範於喺你自己本身嗰度。咁嗰個價值仍然對你嚟講係有意義嘅。但係你話喂人哋又係要咁啊，冇咁傻啦。但係有一種就我覺得更傻嘅就係自己冇咁做到，亦都唔打算咁做，亦都唔願意咁做。但係佢就話人哋點解唔係咁做？我知話點解你唔係咁樣對我啊嘛？咁咪係啊，所以你冇義氣啊嘛。係啊。但係我冇嘢啊，咁我冇事啊，咁啊。咁幫佢唔到㗎，有咁樣嘅人係幫佢唔到。咁而社會上，我相信大部分人都係咁嘅人，就有咩盲點㗎啦。大部分人都係要求人哋做好多，自己就做唔到咁樣㗎啦。等於我當年俾個女仔話乜你作為一個男人，你嗰個身體嘅結構咁即係咁唔掂嘅，即係咁樣啦，類似即係嚇。然後我有一日見到佢男友，哇！你竟然話我唔掂，我見過你男友先知。呢個男人點樣為之身體結構係好掂嘅？即係譬如佢話你個膊頭又唔夠闊啊，即係你胸膛唔夠偉大，手臂又唔夠乜嘢，即係咁樣咧。咁然後我即係當場唯有硬食啦，一個女性對你批評。但係你真係見到佢男友嘅時候，咁啊，我相對佢嚟講都叫合格嘅喎。咁但係即係人就係咁樣嘅啦。喺自己嘅眼中，自己有所謂有 interest 嘅嘢，就係好緊要噶嘛，就好緊要噶嘛。但係如果當你即係對嗰個女仔嘅説話係非常之重視嘅話咧，咁你會唔會好傷懷啊？但如果呢個女仔睇你心目中係冇地位嘅話，無論佢點樣去話你啊、嫌棄你啊唔會嘅，貶低你啊，你唔會有咩反應㗎？唔可以咁樣諗。呢個第二樣咧就黃秋生教㗎啦，即係當然唔好話教啦，但係佢亦都曾經即係有一次講段嘢又幾好，因為有一次我喺一個 pub 度飲嘢，同我個朋友啦，咁嗰個朋友本身係做健身教練咁啊，類似